天道英才。今日係我一代猛男紅七生嚟呢個世界上嘅最後一日，我冇辦法接受失戀嘅事實，幾經辛苦，終於爬到上嚟啦！再見啦！係啊！嗱，你咁真係唔啱喎！我爬得咁辛苦，你失驚無神推翻我落嚟。地獄啊！你個死仔啊！太娘喎！呢雲仲高過尋日嗰度。太磨鼓，阿摩阿波，唔知阿乜？死好武功，中原連個乞衣都咁好打嘅，橫掂我都想死啦，俾人陪下有咩所謂啊？好，你殺我啊！咁好死，我歐陽空唔會咁容易領你嘢嘅。我唔還手。下武神功第一錯。好掌法，好話啦！有翻兩翻兩個嚟睇下，而家輪到我啦！天龍在野，一野兩野三野，飛龍在天。睇你飛去邊？有背啊！旋轉360度自動轉體化解你嘅掌力，打嘢，曲體直插。哎呀，咪以為我有事，有話唔還手啊你？係我唔啱，但係呢啲係本能反應嚟噶嘛，大家嚟習武，你應該好明白啊！嚟再嚟過，你講大話嘅。嗱，我眯埋眼，保證唔還手。嚟啊！下魔神功第二錯。好內功，忍唔住啦青龍長帥，蒼龍出動，哎呀，慘咯！冇口齒，卑鄙小人。英雄，對唔住，皆因剛才你勁力引發我體內嘅真氣還擊啫。今次只要你細聲啲發功，我包保你冇事。嚟啦，英雄！唔制，制啦，英雄！唔制。好，今次我揸住雙手，咁冇事啦啩？唔嚟，都唔知係真定假嘅。嚟啦，英雄！又好。
我唔會出手嘅。嗱，你話㗎。好，等我一夜打爆天門關。呀！神龍擺命！哎呀呀呀！喂，佢喊添。你又呃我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真係對唔住啊！方才兄台你幾位實在太靚，我情不自禁都要伸你一腳。我好耐未踢過咁應棍噶啦，不過我踢完你之後，我唔會再踢你噶咯喎。我哋嚟多次啊！你點講我都唔會再出手㗎啦。嚟多次啊，唔係咧？咁耐我死你都未死啊，兄台啊！想死？嚟多次你自斷兄台。經脈啊！哎呀，我得啊，唔使靠你啦。